各位法師、各位同學，請坐。請大家跟住我一齊歸依三寶。阿舍全念：「我弟子妙音。」 始從今日乃至命存，皈依佛陀，兩足中尊；皈依達摩，離欲中尊；皈依增騎，諸眾中尊。阿舍嚟全念我弟子妙音，始從今日乃至命存，皈依佛陀，兩足。

请睇《大经科注》第八百七十六页，八百七十六页倒数第三行最后一句睇起。由「优婆塞戒经》名《三福田》，第一个系报恩福田。 父母师长要修福，知道乜嘢系福，要点先修，先真能得福报，增长福报。第一个。 就系孝亲尽士，呢个系根本嘅福田，所有一切福德因果都离唔开孝亲尽士。 唔孝顺父母，唔尊重老师，嗰、那个地方人就冇福报。呢种情形我哋唔知唔得嘅。你明白咗？你到一个地方，想喺嗰度住，先睇下嗰度啲人孝唔孝顺父母，尊唔尊敬老师，师长。 如果有孝亲有尊师，嗰度啲人有福，福人居福地，嗰、那个地方地有福。如果对父母唔孝顺，对老师唔恭敬，呢种地方嘅人冇福，就唔好拣嗰度。 呢种系恩田，第二功德福田，佛法增三宝。我哋而家讲宗教教育嗰度有冇正教？世界上大嘅宗教信仰人数多，传承久远。 几千年，信教嘅人多，讲经嘅人多，学习圣贤教诲嘅人多，嗰度系福地，福地福人居，住喺嗰度嘅人有福报。 如果冇宗教信仰，冇圣言教诲，圣言教诲同宗教信仰意思完全相同，但系好多人唔知道，误会咗，认为宗教系迷信。 中国宗教两个字意思非常好，呢、这个名词嘅意思系人类主要嘅教育叫宗教，重要嘅教学叫宗教，遵从嘅教化叫宗教。用中国呢两个字嚟解释，就唔会产生误会。 呢种系功德福田，积功累德。有圣贤教我哋，有佛菩萨教我哋，有宗教教我哋，咁就系佛法僧称为三宝。见到中讲呢个名词。

贫穷困苦之人，我哋要帮助佢，要照顾佢，你就有福报啦。你能照顾贫穷弱势嘅人，将来自己年纪大咗，就会有好多人嚟照顾你。 嗰部就喺当世，我哋讲现世可以见到嗰部，讨厌老人嘅人，讨厌贫穷困苦嘅人，自己到晚年就冇可能避免要受贫穷衰老嘅痛苦。 念老同我哋讲供养、此上三者、修学呢三件事情，坤能胜福，故皆名福田。《金经》云：我哋呢部经常讲最胜福田，表诸佛菩萨于种种福田中。 最為殊勝故，世尊講經教學，時時提出三寶。三寶喺福田之中無比嘅殊勝。 世尊嗰个时代，佛法中纯正纯善，跟住时代成全佛法漸漸，渐渐衰落。

呢種情形喺呢個地球上發生過好多次，尤其是而家呢個時代，真正修行人幾乎見唔到啦。唔講得冇，我相信有真正修行人。 多數都揾入深山，人跡罕至之處，嗰度清靜，好修行。願唔成熟，佢唔出現；願成熟，佢會出嚟教化眾生。由此可知，幾時願成熟？ 欢喜佛法嘅人多，想学嘅人多，真正想依教奉行嘅人多，咁就系佛法兴嘅缘。如果人唔中意佛教，唔中意研究经教，唔重视修行。

住嘅時間長啲，我就睇嗰個地區文風從邊度睇？我從好現實嘅地方睇，離婚率少，港澳離婚率好難見到。 只能講幾多離婚率少，犯罪率少，對兒童老人有妥善嘅照顧，我就睇呢三件事情，呢三件事情都好。 我哋可以選擇喺嗰度住，喺嗰度起個細道場，住尼尼塔。如果呢三個條件都有問題，離婚率好高，犯罪率好高，老人細路仔冇人照顧，嗰度我就唔選擇。 我唔会喺嗰度起道场，住当然亦系咁。所以种种福田里头有最胜嘅，最胜嘅就系宗教教育。宗教教育里面包括伦理嘅教育。 道德嘅教育、因果嘅教育、圣贤嘅教育，包括呢四种。上年嗰个地区嘅人民能见到修行人。 修行人系我哋嘅榜样，能听到嗰个地区有人喺度教学讲经，嗰度系个好地方。末法时期稀有难逢，我哋如果遇到， 就要留意，真正系高僧大德，我哋要有缘亲近。点解啊？佛讲过呢种系最胜福田。我哋想求福、想得福，咁就唔好离开嗰度。 风水唔重要，境随心转，要明白呢个道理。古人有所谓，天下风水好嘅地方，都畀嗰啲和尚、道士占咗啦。我哋听到呢句话。 有咩感想？圣贤书多读几部，睇法就唔同。大成教里头，佛时时同我哋讲：境随心转，呢句话重要。 景就係環境住嘅環境風水，跟住人心轉，人心善，風水三年就會變得好好。如果嗰度啲居民唔善，嗰度風水好好，三年之後就變得好差。由此可知，我哋嘅用心。

正影所道讲：能生物善名胜福田，唔单止生人善，所有一切动物、植物都善。呢种系殊胜嘅福田，所以你要细心观察嗰度。 能唔能作为修行道场？能唔能作为宏法嘅道场？修行要摆喺第一位，修行必定宏法，宏法未必真修行。呢一点唔知唔得噶。 所以修行道场先系第一，宏法系其次。殊圣嘅得福田，下面念老同我哋讲嘅，以能令众生出生善根。 故名為聖福田，殊勝嘅福田，因從善根復可生長無量諸福之果與善因，所以講佢叫聖福田。至於為世明燈，最聖福田。 兩句應同下文，殊性吉祥，堪受供養，作一氣讀。呢四句要連埋一齊，你讀落去意思就明白啦。其意自見。 下面有一句，最后嗰句，树圣吉祥，吉祥系文殊菩萨圣号嘅含义。文殊就有吉祥嘅意思。 文殊就系文殊菩萨，文殊佢系梵文，可以翻成中文嘅意思，翻为圣，翻为妙，翻为第一，先你可以将佢翻成德。 翻成吉祥，所以大日經度稱文殊為妙吉祥，文殊表根本字，根本字就係慧能大師開悟嘅時候講嘅。

遍法界虚空界，能生万法。诸佛如来喺唔喺万法里头？系啊，阿弥陀佛亦喺，观音菩萨亦喺。万法里头包括佢哋，万法里头亦包括我哋。

唔講得佢無，佢現唔講得佢有，大成經上講呢件事情，真嘅係千經萬論，佛菩薩時時刻刻提醒我哋，就係看破，看破乜嘢？真正將事實真相。 睇清楚啦，事实真相系一切法都不可得。波野经道讲嘅一切法无所有，不竟空不可得。唔知唔得噶，唔知你就放唔下，放唔下佛嘅门你就入唔到去。 必須身心世界萬緣放下，你先能入佛門。唔單止世間法唔好執着要放下，佛法亦要放下，先能入大成之門。世間法都放下啦，佛法冇放下。 佛门入去啦，入嘅系小城，唔系大城。大乘点呢？法上应舍，何妨非法？嗰、那个法就系佛法，佛法因缘生，佢唔系真嘅。因为众生迷咗，佛帮助众生破迷开悟，讲经说法，所以嗰个法系工具，等佢一开悟呢样嘢就都抌咗啦，就唔要啦。 未开悟嘅时候有用，开悟嘅时候冇用啦。经常讲得好，法上应舍，何妨非法？你先能得大自在，你先能得大智慧，你先能得大神通。 文殊表根本字就係、是、自性本具嘅波野智慧。佛同我哋講，菩薩曾經係七佛之師，佢嘅學生，里面有七個都成咗佛。佢係咩人？ 佢系佛，咁我哋就好明白，佢是现为菩萨嚟接引大众，嚟帮助众生。学生都成佛啦，老师边有唔成佛嘅道理噶？久怨劫前，通通都成佛啦。 而家为咗帮助释迦牟尼佛，帮助阿弥陀佛，以菩萨嘅身份出现喺世间，呢一点唔知唔得噶。一间学校只能有一个校长，佛教系学校。 佛系校长只能有一个，其他佛嚟呢度通通系教授嘅名义。诸佛如来嚟呢度帮助释迦牟尼佛，帮助阿弥陀佛接引众生。 全都系以菩萨身份，佢里面嘅大菩萨、等觉菩萨，冇一个唔系久远劫前早就成佛啦。而家用菩萨身份嚟教化众生，我哋要明白。 大家同一个方向，同一个目标，帮助众生破迷开悟，见性成佛。所以同心协力，互相尊重，互相赞叹，都系喺度表法，做出最好嘅榜样。 边个知道？诸佛如来知道，天神知道，拥护你；鬼神知道，恭敬你；一切事，一切处。 佛菩萨、龙天善神都喺度保护你，一啲都唔假嘅。自己成就圆满，亦帮助众生成就。 所以七佛之時，呢個意思七亦係圓滿嘅意思。四方、上下加上中間，咁就係七嘅意思。七代表圓滿，可以。 将佢当做圆满，咁圆满就系一切诸佛之事。咁系乜嘢？根本字，根本字。一现前就成佛啦。几时成佛？点先算成佛？根本字现前就成佛。 所以禅宗裏頭常講明心見性，見性成佛。慧能大師見性啦，釋迦牟尼佛喺菩提樹下見性啦。慧能大師嘅學生有四十幾個人明心見性。 见性成佛，我哋点解见唔到性？妄想太多，杂念太多，分别太多，执着太多，将我哋搞成咁，六道众生。 喺我哋面前呢種狀況之下，修乜嘢快門能幫助我哋真實成就？能幫助我哋呢一日唔空過？佛喺《大乘經》上講得好清楚：信愿慈明、願、持名。 求生净土就啱啦！要真信，冇丝毫怀疑。真信从边度表现？从真做。佢点解唔真做？佢唔系真信。 佢如果真信，绝对真做。点解啊？了生死，出三界，得人身，闻净土法门，呢种机缘太难啦！开经偈上讲：百千万劫难遭遇，我哋而家遇到啦。 乜嘢可贵？呢、這个最可贵。我哋要重视宏法利生系好事。有人做，我就可以唔做。佛法里面要培养人才。 有人办佛教大学好啊！我除起功德，我去唔去学校唔去，边度，唔占。我全心全力帮助佢，成就佢。点解啊？ 我希望早日往生，我啲时间要用嚟信愿持名，求生净土，要攞嚟做呢啲往生净土功德无比嘅殊胜。

清净光明，唔受外面境界干扰，容易成就。我哋而家睁开眼，俾色相干扰，竖起雨仔，俾音声干扰，六根由朝到黑，接受外头六尘境界干扰。 静唔落嚟，定唔落嚟，想得定，定唔落嚟，受干扰，起嘅作用就系生烦恼。 我哋而家讲修行，边一日你二十四小时唔受外头境界干扰？你谂下，你有冇嗰一日？如果有嗰一日，嗰一日快唔快乐？法起充满啊！真嘅常生欢喜心。

咁一下遇到净土法门，净土法门可以帮助你呢一生成就，喜欢啊！咁佢老人家同我哋呢啲业障好重嘅人，编咗本课诵本，净修哲要。 五念简课比读经念佛时间仲短，而且能收到效果，好难得。我见到欢喜，点解啊？我能成功，我能有把握。 海賢老和尚嘅方法，我要學有困難，點解啊？二六時中正念要相續，咁我做唔到，煩惱雜氣好重，唔使正念相續，每日能有半個鐘頭。 一个钟头将心静落嚟，咁勉强仲可以做到，能做到就能成功，亦绝对能往生。我见到欢喜。我跟下老嘅时候，佢比我高一届，我比佢低一届。 你如果唔真实认识呢个快门，好好揸住呢个快门，呢一生空过啦，咁真叫冤枉，真叫可惜。所以喺一生中，每日遇到嗰啲人士，要知道真妄利害得失。 要睇清楚，我哋自己点喺呢啲复杂嘅缘之中立足，唔为外境所转，呢一生能往生极乐世界成功啦！看学院。

只要有人做呢件事情，培养一批年轻人，能认识汉字，能读文言文，能将群书字要从头到尾讲清楚讲明白，我嘅愿望就达到啦。我使唔使参加？可以唔参加？ 我会全心全力拥护你、支持你。你有困难，我全心全力帮助你。我可以唔介入，我好好念我嘅佛。咁就前面有例子，龙起大学我帮助佢，将佢搞成功啦。

随时会熄灭。八十以上叫老人，有几多人能到八十岁啊？何况九十啦，人要有自知之明。 咁講係真話，唔係講假話。我係深深盼望真正發大心出嚟救佛教、救中國五千年傳統文化、救全球苦難眾生。漢學院係做呢件事情嘅。咁我哋而家講到福田，福田中。 最为殊胜嘅福田，冇比呢个福田更大嘅。呢、这个福田上沾到啲边福布都唔得了啦！你喺呢个福田出个一蚊十蚊，你嘅果报都不可思议。

佢亦願意接受，點解啊？你要中福，佢幫助你中福，接受你供养。凡系往生到极乐世界嘅人，人人都好似文殊菩萨咁。 具足无量智慧，根本智系乜嘢？波野经道讲嘅波野无知，下面仲有一句无所不知，呢种叫根本智。根本智系智性圆满嘅本体。 无知系无量智，佢唔起作用嘅时候无知，起作用嘅时候无量智慧，唔起作用佢冇作为，起作用嘅时候无量德能，几时唔起作用？

上直光遍照世间，冇照唔到嘅。我哋再睇下面一棵福慧庄严，福慧智慧。

亦系圣雄猛殊圣，《法华经·受记品》度有句话赞叹释迦牟尼佛大雄猛世尊，世尊。 点解称为大雄猛？世尊断尽一切烦恼，呢句重要啊！我哋而家同世尊比，我哋系具足一切烦恼。 一切烦恼时时起现行，麻烦啦、啊！世尊断干净啦，佢点解能断干净？佢看破啦，世出世间一切法都唔系真嘅，都系。都 事上有理上无，行上有心上无，心里头冇，诸佛菩萨表现喺利益众生呢方面，都系好似做戏表演咁。 神通变化，确确实实佢心地干净清静，一尘不染，所以佢先能断尽一切烦恼。大雄不怯，无畏，勇猛精进，固若。 雄猛呢句佛经常常讲，正影说道讲：讲佛于世间最为雄猛。呢、这个雄猛系比喻，好似兽中狮子。 称为受中之王。取呢个意思，无畏者于大众中说法，无所畏惧之等。又大成二章曰：化心不协。 名为无畏，就系、是、度化众生冇畏惧嘅心。 呢种叫无畏相好，三十二相，八十随形好，呢啲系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所示现嘅。古印度认为呢三十二相八十种好。 系富贵到极处先有人和。有嗰啲大国和，有修行有学问有德行嘅人有，但系。 三十以上八十随形好，通通具足系轮王。佛系经常讲嘅，但系呢个世界上未出现过轮王。有四种，分为金、银、铜、铁，金轮王。 系呢个单位里面地位最高嘅一个，就系、是、我哋讲嘅单位世界，一个须弥散，四大部洲组成嘅。用而家嘅话，大家都睇佢。 从科学上讲嘅银河系好似好相似，金轮圣王系乜嘢？就系、是、银河系里面地位最高嘅统治者，成个银河系都系佢统治嘅，银轮王。 佢所统治嘅系银河系嘅四分之三，仲有四分之一佢冇办法。同轮王只能一半能统治银河系嘅二分之一。我用呢种讲法，大家容易懂。天轮王系银河系嘅四分之一，四分之一。 唔系一个地球，统一成个地球仲做唔到轮王。最细嘅轮王系统治四分之一个银河系。佛用咁做比喻，嗰、那个人福报大，智慧高；冇大智慧，冇大福报。 你冇可能得到嗰个地位，有冇？我哋睇欲界天，欲界天从我哋呢极地球往上去，我哋呢度系人道、天道，有四王天，再往上去有脱离天，脱离天再向上。 夜摩天、夜摩天再上去有兜失天，兜失天再上去化乐天，化乐天再上去他化自在天，嗰啲天王好可能同轮王有关系。 边个能见到？阿罗汉能见到。再降一级，三果阿那含能见到。唔单止能见到，佢哋有神通，有变化。佢可能去嗰度参观旅游。 三果有神足通，唔使交通工具，佢心一动念，身体就到啦。呢三十二相八十种好，故知客易者表菩萨威光明成也。 欢喜表内心自在，形容和悦也。形系我哋嘅身体，容系容貌，呢啲喺外睇出你身心和睦、快乐。

佢嘅事业就系教学，说法无畏，复显易容，威神无比，大雄不怯，至于上好，则尊子身色，下若功德变财，表菩萨具种种。 其他功德与种种无碍之辩才，具足庄严系总结一切庄严，佢冇一项欠缺，全都有。呢句系总赞。 我哋再睇下面，如来以福德智慧，庄严其身。呢句好重要。乜嘢系真正庄严？ 满身佩戴珠肉珍宝，佛家讲嘅璎珞系咪庄严？咁系表法嘅，做佛像一定要做嗰啲庄严句，未必系真嘅。佢代表真嘅，真嘅系乜嘢？就系呢度讲嘅。 福德智慧庄严其身，福德智慧系真正嘅宝，金银琉璃唔系宝，福德智慧系宝。 呢个庄严，你嘅身身心健康，大智大德，福德智慧之上。 嗰啲菩萨超越一切世间，如系超越一切世间冇得同佢比嘅。记住，佢系极乐世界，你要唔要去？ 呢句话唔系白讲嘅，如果我哋真嘅听清楚啦，相信释迦牟尼佛唔会呃我，呢句话系真话，我哋要唔要去？要去得，点个去法？信愿前明，万愿放下。

咁先不可思议，所以最后嗰句念老讲：智慧而稀有也，真嘅系稀有。一切经里头未听过，佛冇讲过，只有喺无量会上将极乐世界介绍畀我哋，我哋明白啦。 下面一段结成诸佛称赞，常为诸佛所共称赞。究竟菩萨诸波罗蜜，而常安住不生不灭诸三摩地，行遍道场远二成境。呢段讲。 诸佛共赞，表诸佛为做证明，同声称赞，正显大事得心。呢、这个大事前面讲嘅，记录世界嘅菩萨，诸佛都赞叹，用意系。

我哋最苦嘅就系生灭不住，生不住，灭亦不住。前念灭后念生，后念生前念灭，就系、是、我哋呢个世界，好似我哋呢个世界。 诸佛世界里头好多，有六道轮回，有十法界。六道轮回、十法界就系生灭不住，唯有记落世界，安住不生不灭，诸三摩地。 最系总说，三摩地就系禅定。无论用咩方法修禅定，都能正德。喺记录世界，喺我哋呢个世界，我哋听过，但系未见过。点解啊？ 我哋langxiang得到,唔少唔到,真嘅可以想像到。我哋嘅心唔清淨,我哋嘅心唔平等,呢個唔清淨唔平等,會遠離 远离三摩地仲唔系好重要嘅，最重要嘅系乜嘢？造业啊！妄想杂念，有善有恶，善念生三善道，恶、嗯、念生三恶道。 呢个系个麻烦事情，所以轮回非常唔容易摆脱。边个能摆脱？菩萨喺呢度讲，佢摆脱啦。点解啊？佢安住不生不灭诸三摩地，佢得到啦。 佢正道不生不灭，所以叫无量寿。阿弥陀佛，称无量寿佛，生到极乐世界都系无量寿菩萨，一啲都唔假。唔单止十步土系无量寿菩萨。 方便土、凡圣同居土，都系唔生灭，都系无量寿菩萨。无量寿系我哋梦寐所求嘅，生生世世所求嘅，呢次有缘可以证得。 就睇你能唔能掌握到呢个机会。你如果掌握唔到，就轻易畀佢过咗，太可惜啦。下面同我哋解释不生不灭。如涅盘经曰：涅言不生。 盘言不灭，不生不灭，名大涅盘。呢、这个涅盘系梵语，咩意思？呢度同我哋解释出嚟啦。涅嘅意思系唔生嘅意思，盘系唔灭嘅意思。不生不灭叫做涅盘。喺大城里面叫大涅盘。 喺小城，只叫个涅盘，小城不生不灭，见思烦恼断咗啦。见烦恼系我哋将事情睇错咗，分为五大类。第一个新见，执着乜嘢？新系我。 错啦，身唔系我，边个知道身唔系我？小城入门，衰陀换就知道啦。身唔系我，系乜嘢？要加几个字？身系我所，唔系我。 呢个锁系乜嘢？系我所有嘅，好似衣服，衣服唔系我，大家知道，同我咩关系？佢系我所有嘅入份门，第一个关口，你如果真正承认。 冇話講，身體確確實實係我所有，唔係我。有冇我有我，我不生不滅。你諗下，身體有生有滅，佢點會係我？我不生不滅，要認識清楚。

所以要放弃身建，绝唔将身睇得好重。呢、这个身随时可以抌咗嘅，丝毫挂念都冇。第二个错误嘅睇法，边见？ 边件系咩意思？讲得最简单，大家容易理解。边件系对立，你我对立，我佢对立，好多好多烦恼都系从对立产生。 对立嘅反面系乜嘢？一体，一体系真嘅。慧林大师开悟最后一句话讲：何其自性能生万化，万化系成个宇宙，成个宇宙从边度嚟？系自性变现出嚟嘅一体，所以。 佛同大菩萨喺十法界现身说法教学，嗰、那个根源系乜嘢？根源叫同体大悲，知道我同众生系同体，唔系一架，一界唔系一个身体，同体。 眼同耳仔同体，脷同牙同体。我哋唔小心牙咬损,损条脷，条脷冇话要报仇，要报复冇？点解会唔报复一睇？要懂得呢个道理，上个宇宙同我系一体。

咁慈悲生唔出嚟，点解啊？边见将佢破坏咗，将佢障碍住啦？冇边见，我同人冇界线，系因唔系二？我知道佢唔知道，我承认佢唔承认，承认嘅人有福。

我哋睇底下，又维摩经曰：法本不生，今真无灭。有生就有灭，法点呢？法本来唔生。 既然本来唔生，而家当然无灭。呢两句话八个字唔难认，但系呢八个字嘅意思就太深啦。边个嘅境界？ 法身菩萨嘅境界唔系凡夫境界，凡夫讲呢两个字系乱讲，只有法身菩萨承认，见到会岌头。佛讲得好。 呢句系真话，呢种系乜嘢境界？西方极乐世界，西方极乐世界嘅法，生本不生，所以佢唔灭。 现本不现，所以佢无灭。慧能大师两句话：何其自性能生万法，不生而生，生即不生，必亦无灭。 呢种境界到达极乐世界，你就见到，你完全明白啦。喺我哋呢个世界，几时明白？大彻大悟明心见性嘅时候，你明白啦。你未见性，你见到嘅仲系有生有灭，科学家认唔得。 科學家只能見到生滅嘅頻率太快，係有生滅，唔係冇生滅。乜嘢人見到不生不滅正果嘅人、見性嘅人，必須見性就見到不生不滅。 我哋睇下面念老讲得好，小城阿罗汉依有如涅槃之理，而观不生不灭，趣于片空。佢未见到真相，佢依有如涅槃。」

于有为之事上上显不生不灭之理，当上即道即，即事而真。呢两句话非常重要。道系乜嘢？无上佛道，四王誓愿里面，佛道无上誓愿成。 即事而震，咁就系空同假，系一件事情；生同灭系一件事情。生面系因，唔系二。一切法不境空，不可得。 咁講係真嘅，亦係假嘅。真假係一，唔係二；空有係一，唔係二。呢啲都係好難懂嘅現象，但係佢係真嘅。所以大乘菩薩當上即道，到咗係涅槃。 不生不灭，即是而真，真系真如。万事万物就系真如，万事万物就系自性，万事万物就系大玻璃盘。我哋如果问？ 大乘菩萨传记系乜嘢心？就好似禅宗大德讲嘅：百花从里过，片叶不沾身。百花从里过，系形容十八界六道轮回。

起心动念就错啦，无论佢系空嘅、系假嘅、定系中嘅，通通不可得。就系、是、你唔好摆喺心度，你唔摆喺心度啱啦，样样清楚，样样明白，你摆喺心度全错啦。 人哋咒你、闹你，你将佢摆喺心度，你要难过好几日，都仲唔会平静。如果你知道呢啲话传系空嘅，痕迹都冇，边都揾唔到，你唔摆喺心度，你快快乐乐。所以要懂啊，要了解事实真相，诸佛菩萨了解。 所以生大欢喜，落到凡夫唔了解，生大痛苦。人哋咒我，人哋虾我，人哋侮辱我，我好难过。见到欢喜嘅事情呢。 欢喜过咗之后，一场空又难过，所以喜怒哀乐全系假嘅，唔系真嘅，都系从妄心里头变现出嚟嘅。真心里头冇真心，只有发起充满。

所以要学佛头一个学放下，唔放下一切都错啦。你佛白学啦，欢欢喜喜放下，痛痛快快放下，你得大自在。你同佛菩萨企喺一边，你如果唔放下，你永远同六道众生企喺一齐。

依有如涅盘之理，而观不生不灭，趣于片空着空，大成则从空入假。于有为之事上,上，上显不生不灭之理，当上即道，即事而真，故能终日道生。 终日无道，日涉万缘，一心空寂，乃能于布施、忍辱等六道色阶究竟，而仍安住于不生不灭住三昧中，不失定义。 呢几句系我哋要认真努力学习嘅，学而时习之，对我哋有好大帮助，令我哋离开一切苦难，得到无量无边嘅法喜。 真实受用。前面我哋知道，大成同小成对事实、万象睇法唔同，所以菩萨能终日度生，终日无度。 好似金刚经度讲嘅，道无量无边众生，实无众生可道。咁就啱啦。点解唔着相？知道佛法，因缘生，有缘就缘，冇缘就忍啊！ 隐然自在，隐然都唔摆喺心度。小情人做唔到，小情人仲摆喺心度，摆喺心度就有麻烦，唔摆喺心度得大自在，唔同嘅。 一念万缘，一心空寂，呢种系菩萨行。喺边度？从朝早起身，着衫着食饭，从事一切工作。 一心空寂，所以佢工作好认真，事情做得好好，佢不疲不倦，冇疲倦。用我哋而家嘅话嚟讲，佢体力能量冇消耗。 消耗得好少，我见过。早年我老师李炳南老居士，佢每日嘅工作量通常系五个人嘅工作量。我哋睇佢好辛苦，年纪咁大。 同佢见面要约时间，唔约时间你揾唔到佢。同佢见面通常都系一个星期之前约好时间，食得好少。我同佢喺一齐，佢日中一食，我要学日中一食。 我日中一食食咗五年，我到第八个月先同佢讲，佢就问我身体状况，我话好正常，佢台一拍，永远做落去，一生得自在。点解啊？生活简单啊嘛。 佢一餐两个细馒头，嗰阵时喺台湾，一日一餐，台币两蚊，一蚊美金换三十几蚊台币，你就知道佢嘅生活。我亦食一餐，但系我要食三个馒头，两个唔得，一定要三个，所以我每日要用三蚊。 佢一餐用两蚊，我同佢讲，佢就问我，我话一切正常，佢鼓励我，一直保持落去，一生唔求人，人到无求品自高，生活简单，好容易生活。 咁讲系真嘅，所以做再多事唔摆喺心度就冇事。今日做咗成日，做咗咩事冇事？你点解会辛苦？你点解会疲劳？如果你有心做事。 每件事情心上都有，咁就好劳累。咁唔同啦，日日做冇事做，日日做有事做，凡夫；冇事做系菩萨，所做嘅事都唔系利益自己、利益众生嘅。

凡人受唔住，从呢度见到人哋修行嘅功夫，一日到黑欢欢喜喜，未见过佢有边日有忧虑、有烦恼。点解啊？唔着相，无论断恶修善，都唔可以摆喺心度，心要空寂。 缘要随缘，用空寂随缘就啱啦。随缘如果用心，咁心就粗鲁，就麻烦啦。乃能于布施。 忍欲等六道色界究竟，仍然安住于不生不灭诸三昧中，不失定义。我见到嘅张家大师系一个，李炳南老居士系我见到嘅第二个。 张家大师辞咒,功夫从来吾赞斷。你睇佢正坐,佢喺度应求,金刚池。你睇佢嘴微微喺度浴,佢念緊咒,心上一层不厌。 六根喺六尘境界上，佢都唔摆喺心度，所以佢嘅心清净，清净心生智慧，染污嘅心生烦恼，人唔同就喺呢度。 能唔能修行正果，关键亦喺呢度。大成都系咁讲法，我哋而家行嘅系捷径，捷径能唔能往生，亦绝对喺呢度。我哋无论做咩事情，一个目标、一个方向，就系求生极乐世界。 再求见阿弥陀佛，我哋只关心呢件事情，其他通通唔关心，一切随缘，绝唔会被外面干扰，咁就啱啦。你睇佢能行布施。 布施里头，内财布施，用我哋嘅头脑嚟思维，用我哋双眼嚟观察，用我哋嘅身体嚟劳动，呢啲叫内财布施。内财布施嘅功德超过外财。 外财你有钱好容易施舍，但系你烦恼断唔到；内财布施冇烦恼，外财布施同烦恼系相连嘅。财布施发布施系有目的嘅。

持戒、忍辱、精进、禅定、波野，面面都顾到，仍然安住不生不灭诸三昧中。我一生只见过一个人，张家大师，就好似上道影嘅咁。 從朝到黑接見信徒，都喺定眾。我跟佢老人家三年，印象好深。一生從來未見過有個人好似張家大師咁。 心咁清静，咁安定，同我哋讲话真实智慧，言语简单，只有几个字，绝对唔麻烦。但系嗰几个字，我哋用几年功夫。

行道有兩種，一種係修行，一種係講經教學。呢種叫道場，道場正行講經教學係利他，念佛堂喺一齊共修係自利，自利利他。 正行巨作，呢种系道场，唔中断嘅大道场。念佛堂念佛唔中断，结七七日七个七就系四十九日，二十四小时念佛堂嘅人。

四十九日，长期嘅、短期嘅一个星期，真做嘅讲经系明理，帮助你放下真做系真修，真求往生极乐世界，远二成境，二成系小城。 声闻缘觉叫二乘，呢啲人仲自利，对帮助人，佢哋比较淡薄。真正有缘人，佢帮助冇缘嘅人，佢唔会主动帮助人，唔似菩萨。菩萨系主动帮助人。 需要帮助嘅，你唔求佢，佢就嚟啦。小成系冇可能嘅，呢啲都系菩萨，唯依一,一成法，究竟彼岸也，究竟彼岸，就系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。 呢种系究竟彼岸，我哋而家究竟彼岸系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对我哋嚟讲系究竟彼岸。呢、這个究竟彼岸容易，终极嘅究竟彼岸系明心见性、大彻大悟。我哋将呢件事情摆喺极乐世界。 到极乐世界跟阿弥陀佛，再行我哋第二个目标。第一个目标系往生极乐世界，第二个目标喺极乐世界成佛。我哋条路系咁行法嘅，有十住、皮婆沙论、若若陀星文地。 及逼之佛地，是名菩萨死，则失一切利。若堕于地狱，不生如是慧；若堕二成地，则为大部位。是故菩萨远而成境。 呢几句话警告我哋非常重要，千万要记住，这个地狱唔怕。点解啊？地狱里头亦有菩萨喺度度众生，地藏菩萨喺地狱，你有佛缘仲会遇到佢，佢会帮你手，会帮助你离开地狱。 但系，一堕喺二城就麻烦啦，冇人救你啦。从二城能再返嚟大城，比无间地狱出嚟都难。大城系利他，二城系自利，利他重要。 自地唔重要，自利生烦恼，利他生智慧。你要智慧定系要烦恼？如果要智慧唔要烦恼，你就发个心利益一切众生。我嚟世间会为一切众生服务嘅，我系替佛菩萨打工嘅。

我讲经教学十二年，生死关度过，好多同学都知道。我嘅寿命只有四十五岁，四十五岁嗰年病咗一场，一生冇病过，病咗一场，折腾咗一个月，病好啦。 金珠活佛同我讲：你十二年讲经功德，寿命延长咗。有人喺旁边问：延几耐？金珠活佛话：好长，好长。命里冇福报，佢讲福报好大，所以李老师。 对我哋呢啲冇福又短命嘅学生，都劝我哋出嚟讲经。我系第一个接受嘅，而且冇中断。同学有接受，但唔系真嘅接受，我睇得出嚟。我真接受，因为我真相信。 寿命只有四十五，你睇延长咗四十五，今年九十啦，后面仲唔知有几长，我唔知，我亦唔摆喺心度，但系呢个事实可以畀各位做好榜样。你如果希望长寿， 长寿,要用功念法,要学可以唔老和尚?信怨辞明,咁寿命越长越好。点解?你呢句法号念到功夫成片,事一心不乱,理一心不乱,你成佛啦。后面仲有几句经文总结, 总结实得无尽，阿难，我今略说彼极乐界所生菩萨真实功德，悉皆如是。若广说者，百千万记不能穷尽。释迦牟尼佛同我哋总结往生极乐世界嘅菩萨，佢所得嘅功德利益。 讲唔完，最后真实公道说不能尽呢句话系真嘅，唔系假嘅。我哋要记住字字句句，诚诚恳恳，劝我哋求生净土。我哋如果信啦，真发心，释迦法欢喜。你睇嗰、那个众生得到啦。 如果我哋呢只耳仔入，嗰只耳仔出耳边缝，释迦牟尼佛感叹流眼泪，点好？再努力，再同你讲，一次一次同你讲，到几时讲到你真相信啦？佛先能止住佢嘅悲痛生欢你心。我哋希望佛日日生欢喜。 唔好为我哋呢啲众生痛心疾首，咁就错啦。而家时间到啦，我哋就学到呢度。